今日特殊情況去到醫院，係啦，嗱呢個就係building啦，呢度就係啦，咁咧就佢一度分埋呢一邊，呢度就入醫院就好奇怪嘅，你要一定入院要登記身份證，跟住就影相，影相咧，跟住就拍一個 label 紙，你就要黏喺個身度。咁就貼喺個身度，咁你就係 visitor，就係訪客啦。所以一到你要黏到你出去，咁咧醫生就做任何嘢都要嘟嗰個病人個手帶，就係咁啦。佢分嗰啲一個鬆同埋停車，你停喺邊個鬆，咁就因為呢度地方大。咁啊個泊車就係好大嘅，呢啲花好靚，睇下，啲花好靚，係啦，個 hospital 係啦。仲有咧，嗰啲姑娘啊，醫生姑娘係啦，特別差唔多每個鐘啊，或者每乜嘢咧，即係假如個病人係有需要啊，或者係大小二便啊，係同時係一個護士，又同埋一個助理嚟協助嗰個病人係完成嘅，所以每一樣嘢都做得係好細心咯。咁我覺得呢度啲安全設施係真係做得冇得比，即係喺香港咁個醫院好似中門大開，任何人都入得到去。呢度就唔係嘅，必須你要出示身份證，登記咗，才可以攞埋個 sticker。仲要黏喺個身度，有相有資料咁行嘅。咁身份證咁你梗係打咗少少啦，就咁噶，仲係一定係有相嘅。咁但係就入去啦，入去就唔方便影噶啦。OK。